Yo, party people，早晨 ，Welcome back to Party Journal 啦。而家係暫時4點鐘半夜嘅4 AM 咁樣今日係特別啲嘅日子啦，我哋會揸半夜車去Penang 啦，去 join 呢個 Dutch Lights Penang Festival， 所以我哋嘅車已經準備好晒應該要準備嘅嘢。睇下我哋 Ernest 今日幾早，佢係哇幾有 feel。而家暫時係4點20分啫，哇！我好早啊，乜你好感動啊！我哋買健康品就搞到自己好似周身病痛咁樣。你周身病痛咩？我不知叫人健康。呢個落場先。Hello，早晨7點鐘早晨，又係我哋3個，而家係怡保塞車過車。本來我哋嘅 plan 係3個鐘18分到，但係而家變5個鐘，係而家9點 estimate 10點到啦。應該遲到，我哋一到就要 set up booth咗。好塞車哦，1個鐘咗喎，本來8點幾會到，12點。我哋而家到開過咗怡保啦，過開太平啦。So 而家係 break stop 太平。OK， 繼續我哋嘅車程。去先未？拜啊！OK， 經過咗我哋揸5個幾鐘車程，終於都到啦。5個小時，我們到了。Marshals, where are you? Make some noise.